個考官就會通知我哋拍個位點樣為之標準嘅。咁我哋可以開始嘅時候咧，就打定個左燈，跟住望鏡盲點開車。一開車嘅時候咧，我哋揾住個雪糕筒做個目標啦，車身咧同個位嘅距離咧就大約30厘米至50厘米嘅。但係我哋係記得係拉條直線。好啦，咁我哋適當位置就做個停車，跟住望鏡拉手掣，跟住打左燈入 N 檔。咁啊同個考官講，我準備好啦。咁我哋可以入個後波啦。但係記住喎，入咗後波之後咧，記住都要做個查實交通情況，望盲點嘅。咁我哋開車。咁啊褪後嘅時候咧，我哋留意左邊車身個綠燈係對條黃線咧，我哋就開始慢車快軚，攞盡左軚，係攞盡左軚。咁啊第一個係左，跟住咧就會產生兩個右軚嘅。第一個右軚幾時出現咧？就係見到個 G 字，見到個 G 字，我哋踩停架車之後咧，我哋就回兩圈，第一個右軚就係兩圈啦。好，跟住直入，務求咗直入之後咧，我哋就等個紅燈喺條線面就做準備咯。紅燈線面做準備，我哋未攞軚嘅，因為個轆仲未入條線嘅。我哋等個紅燈入埋嗰條線裏邊咧，我哋開始慢車快軚，攞盡右軚就第二個右軚啦，就好似而家咁樣啦。咁我哋攞盡咗右軚之後咧，就睇左邊車身同埋睇個 mon。左邊車身咧睇下直唔直啦，睇個 mon 咧就睇下車尾有冇入到個黃色 LGV 格嘅裏邊。好啦，當佢入正咗之後咧，你認為都滿意啦，望一望鏡之後踩停架車，拉手掣，跟住入個 P 檔。咁我話俾個長官聽，泊位完成，咁就完畢啦。